好中意大家好，我係咩多。我哋係今日嚟到玩呢個 Star Wars 第一集。係第一集嚟嘅，唔係咩第一集？咦？等陣，哇！我入咗場啦！大家好，我係 Apple，咁一陣我入咗場啦！街窩嚟到第3集，我入咗場啦！入咗去，又係呢個 TT 陣 skin。咦？都係呢個喎。咧就係呢個其阿就係呢個阿成嘅 skin 啦，同埋呢個 Ellie 咧就係呢個叫。奇子。喂，咩上面有嘢嘅？喂，知唔知咧？你睇下呢度咧，泥浸掘多啲。哇！我跌咗落去啦，我2秒就掘咗落去啊！我左低啊！哇！樣樣轉成嘢，你死咗啊！誒，點我死咗咧？你筆記我筆咗啊！筆咗死埋喎。咁算啦，我睇你哋。你哋喺邊啊？喺個島度，哎，好 happy！我有勁多 block，筆咗喎，點拍啊？唔使玩你啦 cut。鏡咯。我再睇睇鏡啦。好啦，我哋翻到嚟啦，唉，我哋之後可以搞掂啦。我入去啦你，嗱聲。要等成20幾秒喎。我哋玩住 parkour 先啦。誒，有排啦。成日都係咁噶啦，之前又唔係喎，有得入就入噶喎，冇得入咧就唔入噶喎，好慘啊！而家啲人好傻啊，哇！跌咗單。咁渣噶，我連跳，你連跳我連跳3次都得啦。我請問咧，我係咪筆咗部機？我都跳咗，你哋彈晒機啊？一跳完咧，即刻彈手機。好似撳埋 shift 晒落埋。啊！冇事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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好似翻生。Skyward 好甩機啊！超嘢。阿 Man 哥去邊？唔見咗。我次次玩 Skyward 都有好嘢㗎，有時咧啲裝勁咧就冇 Diamond Sword 嘅，淨係得啲木劍石劍。我玩完啦，而家呢世界。我又有自我次次跳單都係死咗啊！我走埋 game 添喎。係咯。你哋啊，仲跳 game？我仲喺度跳得好開心。我俾你見下個終點喺依度。係。熱氣球啫嘛，我去到終點咧，跟住有個人跟住我咧，跟住咧我叫揸住個 TNT， 我識掉佢啊！我揸住個 TNT， 哇！啲人冇事我冇事。日本人喎，有人寫住日本話。咩？冇啊，重新玩過我哋。我頭先我收㗎啦，唔玩啊！喂，哦1、2、3。我唔玩啊！你冇得出鏡啫。我見到你啦。癲狗模式 skin， 次次之前咧冇換 skin 又唔係咁喎，換咗 skin 咧就係咁。我都係啊。咪日得啊！好悶啊！點解係4、3、2入咗。入咗。光啦！有一次都係我最低，唔係喎，佢最低喎。你可以跳落嚟㗎，不過我試過咧，試過高個人仔即刻跳落嚟死咗。有時唔係㗎，有時唔會係咁。我好驚咩？又跳落去啊！真係死！哇！頭先北機啊！係咩？我唔片啫。嚇？咦，冇嘢。你哋做咩？哇！做咩？哇！做咩？北機到咁喎，喂，乜事啊？做咩？我唔知乜鬼嘢事，北機跟住又上上落落，跟住跌翻落嚟冇事嘅時候，即刻死咗。你咁渣！我跳住拍拖先，跳住拍。我成個片都被拍完啦，仲有隻 Star Wars。死啦！要重新拍過添。點解？我撳錯掣，唔係撳咗我 cut 嘅，我撳咗入去。嚇？我撳錯掣，撳咗 cut， 我撳咗唔係 cut 嘅，係撳咗剷除，係咧停咗佢。我仲拍咗你。打埋你先啦。等你我死咗都冇所謂嘅。哇！炸死咗！如果你完嘅話咧，可以叫我。搭盲機。等我哋睇一睇鏡先。
好啦，我哋翻嚟啊！啱啱又出咗鏡啦，成日都出嘅。喂，快啲啦！哇！TNT 賺到我喎，好多人啊！你咪拍片咩？我睇唔到你咯。我沒有，看不到你。做筆記啊，唔識做打爛個玻璃。哇！點解冇嘢嘅？係啊嘛，咁仲要關頭先嚟拍玩遊哎呦，跳友！耶死咗啦！耶死咗，翻返主題咗。耶，見到你喺咩？後邊啦。不如唔好入去先啦。我覺得有筆記啊，點解？咁多人先好玩。打乜筆記？街窩度你可以一個人殺晒，佢哋敵人咧一個人。哇！咁所以佢中間都可以殺晒，佢哋可以殺。點解我要企嘅？咩睇啊？我要企喎。咩睇啊？睇人玩咯。睇人玩啊？係啊。咁 happy 啊！係啊，我見到你啊！如果你拍完嘅話，可以叫人哋指佢我個天氣。我未拍完啊！你幾多分鐘啊6分鐘都未夠。 ？6，喂，又北機啊！你跳街啊你！咪玩啊！但係點解有個金剛佬嘅？真係唔出嚟。我彈唔到啊！我睇人玩啊，而家要。你都幾叻。你做呢個啊？會啊，玩完未啊？我不到等啊！冇喎，有嘢不嬲真係。都冇嘢㗎啦，你覺得會冇嘢咩？哎呀，啱啱出咗鏡，唔出咗我出鏡啊，唔擺上出嚟真係。試過啦。哇！又用 end up 鋪啊！你翻主題啊！你邊啊？你邊啊？你邊啊？入咗去都未。哦，你睇先我都。哇！商場喎，幾嘢行。你未玩過 Skywalk？咩？好耐都未玩過啊！成日都不驚唔想玩啊！更新咗啊嘛。但都係不機咯。喂！喂，唔係啊嘛嘛。我幫佢住。做咩啊？哇！做咩啊？屈咗啊部機！咩啊？行啊行啊！喂，唔好行住我。 3、2、1入到嚟。哇！我唔要睇啊！好力嘅啊！一場。我都係啊！我真係死啊！都係會。仲興奮？係啊，3。
撳埋啲先。1、2、3。俾我入去。爸爸蒲啊！玩到咧就要bắt機，玩唔到咧係要睇電視，無得滯。你哋煩唔煩啲啊？耶！耶！終於可以玩翻無啦，希望我冇筆記啊！哇，好彩冇筆啫。哇！醫生咧冇事，冇事啊！玩嗰啲世界咧，教咗咧快速填箱咧，跟住玩嗰啲咧，試下篤一下，跟住咧係要快速填箱拎晒啲嘢。真係啊！係啊，知唔知咧？依度咧屋企後邊咧係有嘢。我知啊，呢度有個箱，屋企後邊。我啱啱咧又筆咗啊！我筆咗有條鑽石褲送俾我喎。我有鑽石啦。佢送俾我喎。哇！你睇下我啲裝咁鬼勁。我幫你搭就係鑽石裝。唔係交換。有。做翻啲波先。唔好再玩，唔好再話唔好玩，唔好玩。喺度戇居居喺度仲冇俾人殺。因為啫，唔好意思。拍緊片啫喎。出咩？拍就出嚟，出咩？出咩？你喺邊啊？我搭緊 blog。跟住就下。希望唔好有人。我趁人哋咧拎起箱咁 happy 嘅時間，先搭到中間。耶！我有轉頭盔啦。幾快？我搭緊波啊！慢慢都識搭啊！好驚得又死啊！哇！希望冇人射箭。我搭波幾快啊！我唔會咁快，我之前搭波但係好快都要畢咗部機。唔會㗎，你搭波慢嘅話咧，我記咧俾人哋咧射箭射咗落街。轉劍啊！我轉虎喎。我得轉虎咋。我搭咋。哇 ！head 啊！我見到有人飛啊！喲死啊你！不到。你話死咗？個 head 卡，我 head 卡落街。喂，冇波。幾 happy！咁蠢嘅，有原木都唔整到佢做嗰個膊頭咯。橡木啊，嗰啲咯。有人搭咗嚟啊！想。趁機頭。你可以射啲水。咦？唔係大。我見到你啊！打死個人！呀 T 乜鬼啊？有人填我 T 啊！喂，搭咗嚟啊！搭咗嚟啊！去邊啊？搭嚟咗度後邊。咩啊？搭咗嚟啊！使唔使我拎套夾俾你？喂，唔係啊，唔係拎套搭。我拎套鑽夾俾你啊！而家冇得夾啊！做乜跌咗大？哇！咁我都要出鏡㗎就嚟，我就嚟完㗎啦呢一場。係冇唔擺上 YouTube 啊？我諗住擺。好啦，有事啊！入去。哇！仲玩啊！啊等陣啦。唉，等陣，不如我哋就我同埋鏡月我。你如果下一集你想睇嘅話，就轉去 Evo 嗰條片啦。下一集就轉台去 M 嗰條片。咩啊？你而家講話而家咧？轉去啊！而家轉去啊！而家越想睇嘅話，就轉去我嗰邊啊！好啦，有人講咗啦，咁下集見，拜拜。